好，咁我哋講一講基礎題目嘅做法啦。好啦，咁嗱呢個係百分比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首先望一望，咁呢條咧就話啦，山羊嘅數目較豬多20%，咁豬嘅數目就較羊牛低30%，以啲豬嘅數目係70隻。好啦，咁做呢一種題目最緊要咧，其實就係個較字。嗱，英文咧就用 is 或者 are 啦，即係 is and are 嗰啲啦，係咪？係咪？咁其實咧，佢將個嘢係隔開咗。嗱，呢一句嘅説話係咩意思咧？就係山羊嘅數目較，即係等於豬多20%，係咪？好啦，嗱，而家題目俾咗豬嘅數目你啊嘛，咁你喺度剔一剔啦。好啦，咁首先第一樣嘢，題目問你 A part 問你山羊嘅數量，係咪？嗱，山羊你個未知數喺呢度，咁豬你個數字有噶嘛，咁所以呢條你就係乘啦，得唔得？咁呢條你透過乘嘅方式咧，你就可以做到個答案啦。山羊就等於70乘以1加20%，你就會做到係84。好啦，然後咯喎 ，boy 佢就問邊一種動物嘅數量最少？嗱，我哋首先喺做呢條題目之前，我哋 round up 一次啦。豬咧就有70隻，山羊咧就84隻，咁牛唔知，咁所以咧其實你剩低要做嘅隻牛有幾多隻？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我哋就去望一望咁呢句啦，係咪？而豬嘅數量較牛低30%，豬嘅數目較牛低30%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題目俾咗豬你噶嘛，咁所以豬喺呢度啦。而我哋要揾嘅咧就係牛嘅數目。嗱，你睇到我哋個未知數喺呢一度，係咪？但係佢中間卡住嚿嘢喎，咁我哋好似解方程咁，要將佢移過去。咁所以點解 boy part 嘅做法咧就會係除啦？嗱，希望呢個位咧可以令到大家明白咩情況下用乘，咩情況下用除，得唔得？嗱，咁你就會做到牛咧就係100隻啦。好，咁我哋答翻人哋啦，係咪？由於即係呢個豬70隻，跟住山羊84，牛就100，咁咧所以咧豬個數量就最少啦。咁呢條咧，咁我哋就完成㗎啦。嗱，呢條其實最重要嘅位咧，就係你要學識分翻幾時係乘，幾時係除，得唔得？即係就唔係話即係憑感覺嘅。咁呢個位可能就要大家注意翻咯喎。